其實傳說喺宋朝咧，係以蘇東坡同埋雲庭堅為首嘅文人咧，佢哋曾經都係喺開封有一個西園嘅聚會嘅喎。咁但係我哋依家咁樣聚係咪即係抄咗人哋橋啊？冇抄成聽啦，唔係抄抄係我哋文人嚟㗎嘛，抄唔係我哋係知機，係嘛？你知機係啦，知泳啦，以前會有咩樣？其實我哋另一個嘅期望咧，就係香港嘅artist 係有一個地方可以匯聚埋一齊，而亦都有一個地方咧可以俾大家去表達啦。咁我哋玩嘅咧就叫爵士樂啦。咁今日比較特別啲，就完全冇擴音機，我哋就帶兩嚿木頭過嚟就彈。咁咧喺古代咧，呢啲都係達官貴人或者係皇帝先享受到嘅咁樣嘅咁樣待遇嚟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就最主要慳的士錢啦，就唔使拎個 M 過嚟。咁但係咧，你對一啲唔係講錢嘅人咧，你就要講佢個 performance。談情一世，發現願望極渺小，留下一點距離回味，幼稚心跳，歡樂今宵。